我要找尋舞蹈嘅真義係乜嘢，所以我一定要離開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老豆，既然你老豆老母而家都唔歡喜我啦，我亦都到呢喺呢個地冇乜留戀啦。佢最嬲尾講完嗰下幾年嘅之後咧，佢話再見李小龍，差唔多就係咁。條好長嘅軌道嗱，你哋而家睇到我呢個畫面啊，我已經講過你聽啦，咁樣個畫面兩邊 cut 咗中間一條直線，我哋見到佢行啊，我哋要揾一條主題曲，要揾個人唱。嗰個主題曲個名叫做舞蹈，什麼是舞蹈的真義？佢一路行咧，一路唱啊！咁突然之間咧，我分開呢個 section 啊，你睇嗰個指路咧，見到 A、B、C、D 咁嘅程序咧，你要跟住呢個 A、B、C、D 程序咁出。第一個格一出嘅時候咧，嗰隻歌就停咗，英雄嗰個行路咧，亦都停咗。咁第一個咧就講啊。就問一個第一個教師，個教師咧咩舞蹈係真義啊？咁我哋 cut 到佢呢個膊頭嗰度，佢咧就話舞蹈嘅真義咧，不外係強身健國。但係當我哋一 pan 兩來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個肚腩呢個師傅大到咧就嚟掂到膝頭哥咁樣，即係非常之身體不健康嘅形象。而個英雄嘅眼一望佢個肚，我哋即刻嘣停咗個格。一停格嗰陣時候咧，中間嗰度又行啦，嗰支歌又唱啦。咁我哋係咁嘅程序而整好咗4個格啊。到嬲尾個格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嘅英雄再問嗰個嘢，舞蹈嘅真義係乜嘢啊？嗰個師傅一講嘅時候，我哋將佢嗰個錄音帶啊整亂咗佢，所以佢一講嘅嘢嘅時候變咗。我哋一見到一個英雄好似好厭惡嘅，即係咁嘅表情 cut， 咁又停咗。我哋一見行嘅時候咧，啱啱隻歌唱完啦，個畫面一拉開，仲係喺嗰條路嗰度啊！突然之間佢一停，我哋一換鏡頭，啱啱咧有個人綁喺一間嗰啲路旁嘅店啊，彈咗出嚟。咁佢即刻走入去睇啦，佢一入去睇咧，見到有幾個人咧包圍住一個